有啲人就希望就攞自己第一份糧去買自己一啲心儀嘅物品啦。咁我自己當時諗嘅嘢就係，我想用自己第一份糧買一嘢係自己難忘嘅。咁所以我決定用呢一份糧去換，就參加呢個助養計劃。呢個探訪我都見到宣明會話佢哋做啲乜嘢啊，咁有提供一啲嘅教學啊或者之類嘅嘢。咁但係原來愛對佢啲小朋友嚟講係好需要嘅咯。到今次親身參加呢個探訪團，我同佢嘅距離就更加縮短咗，就更加認識到我所資助嘅兒童係一個乜嘢人，係一個點樣嘅人。我記得我同你一齊食飯嘅時候啦，咁我就問佢你有啲咩夢想啊？咁因為其實喺香港嚟講啦，好多小朋友都會答我我要做醫生啊、飛機師啊嗰啲。喺山區嘅小朋友，佢會覺得生活安穩係一個夢想。咁所以呢個係我好深刻咯，亦都令我更加明白佢哋需要嘅係啲乜嘢咯。咁同埋更加知道個方向點樣去幫助佢哋。就原來嗰啲書簿係每一個年級每一個科目其實都係上堂嘅時候先至借俾啲小朋友用，因為佢哋根本唔夠書簿咁。但係我留意到啲書簿其實好新淨，跟住但係老師話俾我聽，其實已經係用咗好多手㗎，但係咧上邊係冇畫花過啲書係俾我自己小朋友。即係私人擁有嘅書係新好多，咁我可以睇到其實佢哋好愛惜佢哋嘅書咯。咁其中有一個小朋友咧就捉住我隻手喎，媽媽，姐姐你一定要翻嚟啊！你一定要再翻嚟探我啊！咁嗰一刻嗰種感覺，覺得佢哋其實除咗物質嘅需要之外啦，咁佢哋都好需要愛。咁我見到當地嘅工作人員啦，即係攀山涉水咁樣，咁去到好多窮鄉僻壤去揾嗰啲真正有需要嘅兒童，咁然之後為佢哋提供幫助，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好難得咯。參加呢個計劃咧，我的而且確係從來都冇忘記過，冇令我遺忘過我自己第一份所換取翻嚟嘅嘢，係你一對手令到佢有變化。咁所以我覺得即係經過呢個 trip 之後啦，咁更加除咗資助佢哋，更加要多啲同佢哋溝通啦，咁去關心下佢哋啊，咁了解下佢哋嘅情況啊，咁付出多啲愛俾佢哋。去完呢個旅程之後，咁我覺得自己係一個夢主照顧嘅人啦。咁因為見到當地嘅人、當地嘅小朋友，佢嘅資源係冇缺乏嘅。咁但係佢哋依然係好開心嘅笑容好燦爛啦。咁亦都係當地嘅老師，亦都係好熱心咁樣去教育，同埋真係好愛每一個嘅小朋友咯。咁會俾到我更加多嘅動力啊，同埋真係對工作或者係希望可以再貢獻多一啲俾呢個社會。